離沙田站僅僅10分鐘，樓下自大商場，通通係現樓，單價只需要8字頭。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琪琪。今日琪琪咧帶大家嚟到咧林森一線，距離沙田站非常之近嘅一個屋苑吓，只要10分鐘嘅車程，而且屋苑樓下咧已經有公交車站263吓，3個站直通沙田地鐵站嘅，非常之方便吓。咁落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新悅城嘅一個商場啦。可以見到吓，咁呢個商業街好繁華吓，咁又開咗一啲手機店啦、眼鏡鋪啦、一啲診所啦，係嘛？咁對面咧亦都係有一個海南廣場嘅對面，咁對面個海南廣場咧亦都有自己嘅商業街啦，係嘛？咁平時如果坐車去萬達嘅話咧，做海南廣場對面嘅公交車站266吓，大約係7、8分鐘係可以直通萬達商場嘅，非常之方便。OK， 咁現時呢個屋苑咧，通通係現樓嚟噶啦，即買即收樓，講緊有2個即97，3房2廳2廁，吓單價8199起，吓110方4房2廳2廁，單價8899嘅，吓咁通通係精裝修現樓吓。OK， 咁呢一個樓下就係商場，行過嚟1分鐘都唔使嘅。咁入邊究竟係生咩樣呢？琪琪都會帶大家入去轉一圈，睇一睇呢個商場入邊咩環境，係啦，有冇嘢買？咁首先入嚟第一間鋪咧就係一間眼鏡鋪嚟嘅，吓聽講眼鏡鋪生意都幾好啊，即係而家呢個時代好多人睇電視啊、睇電腦睇得多啊，所以基本上都配眼鏡。咁你睇佢呢度嘅人氣旺唔旺咧？其實睇呢度啲商業就知噶啦，好唔好生意？因為呢個商場都開咗好多年噶啦，一啲美甲鋪做 facial 嘅，係嘛？賣金飾嘅，吓金銀珠寶嘅店鋪嚟到呢邊咧。回力國貨嚟到呢啲咧，就一啲賣衫嘅時裝鋪啦，係嘛？即係可能喺門口睇呢個商場平平無奇，好似以為佢好細啊。入到嚟咧，其實真係唔知佢原來咁新嘅，總共2層啊，吓咁我哋呢啲時裝服裝鋪啦，平時中意逛街嘅女士們啊，真係有福啦，唔需要行去萬達，落手都可以買衫褲嘅，吓可以見到幾旺啊，係嘛？咁嘅晏晝時間人氣都咁多，都算係咁啊！特別係超市入邊啊。咁2樓咧，同樣係賣時裝鋪啦，同埋小朋友玩嘅兒童遊樂園啊。咁呢度1樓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超市嘅，帶大家入嚟逛一圈睇睇，順便可以睇睇呢邊嘅物價，榴蓮17個8一斤啊。啲生果9個8，啲提子係嘛？咁所有嘅價錢咧。喺呢一區嚟講都算係比較低嘅，巨峰提子9個8，金澳油桃啊呢隻4個9毫8，都好新鮮啊！最緊要其實買生果咧，主打就新鮮，新鮮就唔錯嘅。吓，而家夏天啊，最解暑嘅就西瓜啦，3個9毫8一斤吓，咁樣半隻都係10零蚊嘅啫，係啦。嗱，咁成個商場咧，佢都有分區嘅。呢邊係賣啲飲料嘅，奶類啦，呢啲糧食類啦，係嘛，乾糧啦，一啲煲湯嘅一啲材料啦。咁呢一邊咧，主打就賣一啲零食啦，吓餅乾之類啦，係嘛。入邊咧都係賣啲家居類啊、掃把啊、拖鞋啊，入邊都有嘅。咁嚟翻呢邊咧，再賣啲蔬菜類啦。海鮮類啦，雖然話咁，其實我哋屋苑咧後邊就係新寮市場啊。如果大家唔想行咁遠，7、8分鐘先行到新寮街市噶嘛，咁喺樓下呢度咧，其實種類都幾多下嘅，可以見到咁嘅人氣啊，各種各樣嘅新鮮蔬菜有得買啦。入邊就係大家中意食海鮮嘅，就可以去翻入邊呢度水產類，係啦，嗱。凍嘅、生猛嘅、新鮮嘅都有噶啦。啲蝦32蚊一斤，羅非魚9個8一斤吓。
草魚都係9個8，大頭魚13個8，黃骨魚24個8，可以睇翻下各種各樣嘅魚都有。嗱，咁如果中意食個下午茶嘅，包點類、麵包、熟食類呢一個區域都係俾咗大家選擇嘅，係啦。嗱，咁商場行街就帶大家行到呢一度啦，留翻啲空間俾大家下次過嚟行一行。而家即刻帶大家去到小區睇樓去。OK， 咁從商場行過嚟呢，僅僅1分鐘咁嘅時間可以步行到過嚟啦。門口24小時嘅食 Q 喺呢一度嘅，咁就人臉識別啦，拍卡都可以翻屋企噶啦。成個屋苑咧唔算大，總共係6棟，總共係570戶嘅。咁屋苑入邊咧係我哋嘅5、6座，後邊咧就有我哋嘅兒童遊樂場，小朋友玩嘅一個地方啦。陽光大草坪啦，係嘛？咁平時中意打羽毛球嘅，咁呢啲空地都可以打噶啦。一啲健身器材啊都可以俾到大家用到嘅。咁現時咧最挨住高鐵最近嘅就係我哋嘅3棟、4棟嘅，咁嗰1、2棟咧就比較嘈雜啲啦，但係已經賣晒噶啦，咁現時咧賣緊嘅主要係我哋嘅1座啦，咁5座嘅話咧，成棟係得翻個2樓嘅，有2套大平台嘅，大平台嘅就會貴啲，1萬蚊咁嘅單價，97同埋110方各有1套嘅。咁主打咧，我哋賣1棟啦，咁1棟呢幾十套賣完咧，我哋嚟緊下個月就會加推2座噶啦，咁2座賣完係我哋最後1座係收官之作嚟噶啦，咁就成個屋苑就會賣晒噶啦。側邊係有一所明珠嘅一個私立學校，就係小學同埋中學嘅。咁我哋後邊咧仲有埋我哋嘅大亞灣嘅第2小學，所以話其實點解呢一個屋苑咁旺啊？始終方便啲。住喺本地嘅一啲人啦，小朋友返學啦，係嘛？咁周邊咧去深圳上班又近啦，又非常之方便啦。咁呢度咧係做到2 lift 4戶，戶戶朝南。嗱，咁入到嚟電梯咧都好涼啊，有晒冷氣噶啦，啲小朋友都可以自己返屋企，可以入嚟，係啦。媽，你驚？快啲！咁個 lift 咧有晒扶手，有晒呢個背景牆。有晒吊頂嘅，咁 lift 做到都比較上檔次啦，都非常之唔錯啦，係嘛？咁呢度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咧係2個4一方嘅，屬於係性價比係比較高少少啦。咁就車位咧係租嘅話就係250蚊1個月。哇，那我總等是老師咁我哋咧前面呢2隻積咧，通通係97嘅，做到3房2廳2廁，朝南向，一套係東邊位，一套係西邊位。咁門咧係向出開嘅，指紋密碼鎖咁樣嘅。咁向出開嘅好處咧就係入邊呢條走廊可以整翻個鞋櫃都係冇問題嘅，咁平時咧入到嚟我哋呢一個係樹廳設計，3.7米緊嘅開間層高係2.9米，餐廳位置側邊呢個位咧，你到時可以整翻個餐邊櫃都係冇問題嘅，整翻個4到6人台係嘛？因為佢嘅開間比較闊就算你整完餐邊櫃都可以擺翻個圓台都係冇問題嘅。入到嚟廚房，同大家介紹翻，成個廚房咧係做到一個 L 字形咁嘅廚房嘅，都係比較闊落，方便大家洗菜、切菜、炒菜，係嘛？係比較方便啲啦，有埋個窗啦，可以見到。OK。嗱，咁其實琪琪咧拍嘅呢一座咧，我哋現時賣嘅就係呢一座啦，樓上樓下啫，咁現時得翻嘅樓層都可以揀嘅。嗱，咁嘅開間，平時坐喺度睇電視，就算你整完電視櫃之後都仲有咁闊嘅開間，係嘛？睇電視就一啲都唔會話壓抑啦，比較闊落啲啦。咁所有嘅玻璃咧都係用材用料，係一個雙層中空隔音玻璃嚟嘅，非常之厚實可以見到雙開打開咁樣褪開嘅。咁就顯到咧，成個餐客廳會更加通風。成個陽台可以見到深度都有成2米咁闊噶啦，闊度都有3.7米噶啦，可以睇翻下。咁呢個位置望出去咧，係望到我哋樓下嘅一個小小嘅一個內部嘅花園啦，同埋我哋對面嘅海南廣場啦。咁我哋平時坐去沙田地鐵站公交車咧，車站都可以望得到嘅嗰個位置，照一照俾大家睇睇，都係好方便嘅。3個站直到沙田站咁我哋對面馬路咧坐翻個266號車咧就可以直到萬達噶啦，講緊都係7分零8分鐘嘅啫，就可以去到嘅。咁門口呢條路叫龍海二路，咁
咁其實佢潤客名居咧就老實係非常之注重品質嘅，佢所有嘅外立面啊嗰啲外牆都係加厚咗嘅嚇，所以就會做到一個防水功能更加強啦。佢係屬於一個比較高品質嘅一個屋苑啦。咁入嚟同大家介紹翻內籠先。咁呢隻積咧，所有嘅飄窗通通都可以剝嘅，包括我哋嘅一個公區洗手間啦，空噶。咁到時交付俾你咧，全部通通可以剝咗佢嘅嚇。咁你如果選擇佢發展商嘅裝修嘅話咧，都係剝好咗、裝修好，交到俾到大家嘅。嗱，咁依家係一個陽台房啦，陽台房咁就需要自行封窗啦。咁呢個咧係朝東位嘅，嗱，直望出去對面，大家可以睇到宏泰花園啦、德州朗詩綠園啦，再前少少就係嘉悦龍田啦。嘉悦龍田對面就係我哋嘅萬達商場啦，係嘛？嗱，呢度周邊啲屋苑通通我哋睇晒，珠江4個月城啦，係嘛？咁我哋落樓側邊就係呢間明珠學校，一間私立學校嚟嘅，可以睇翻下。喂，睇完第一間房，同大家介紹翻我哋第二間房。嗱，咁呢間房咧，呢個飄窗咁大嚿，全部係可以剝噶。剝完之後咧，成間房係作為一個客房啦，次臥使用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最後嚟到主人房，主人房同樣嘅淋浴區嘅飄窗都係全贈送嘅，全部可以剝咗佢嘅。到時沖涼啊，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包括我哋主人房嘅呢一嚿飄窗，亦都係可以剝嘅。雖然話佢門口前面呢條係龍海2路啊嘛，但係佢用嗰啲玻璃全部好厚實，大家去聽下。閂埋窗係嘛，啲聲音都唔會話好嘈雜，都係人體接受範圍之內嘅。咁呢張床咧係一個6尺床，3邊落地，側邊仲可以做埋衣櫃添。嗱，咁呢隻97戶型咧，我哋其實呢一個屋苑咧都賣得非常之搶手啦，因為佢總價做到最平啊嘛，8199咁總價咧講緊79萬幾，輕鬆攞低，首期1.5成11萬幾，月供講緊都係2800零蚊，再輕鬆攞低，精裝3房2廳2廁嘅。OK， 咁介紹完呢隻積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後邊嗰2隻積，就係我哋嘅大積啦。咁大積嘅話咧，好處咧就係做到獨門獨戶啦，互不干擾啦。呢兩對面都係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東邊位，咁長一條走廊啊，都係屬於你自己嘅一個私家通道嚟噶啦。同樣嘅門可以向出開，做到南北通，4房2廳2廁。咁呢個入嚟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呢一塊啊，所有飄窗全送噶，可以剝咗佢噶，到時可以整翻個櫥櫃。哇，幾大個廚房啊，係嘛？呢啲夠晒深噶啦，大嘅腰自然廚房啊，方便大家呢邊擺翻你個消毒櫃啦，呢邊可以擺烤爐啦、洗碗機啦，係嘛？洗菜盤啦，呢邊就係你嘅炒菜切菜嘅位置啦，係嘛？110方有咁闊落嘅廚房，真係非常之唔錯。嚟
嚟翻呢個陽台房。嗱，咁呢個陽台房咧可以作為一個茶室、工作室啊，冇問題嘅，書房都 OK 嘅。望出嚟就係望到我哋2座啦、5座啦，後邊3、4座啦。咁其實賣咗嗰啲咧，基本上都住咗人噶啦，入住情況都算係非常之 OK 嘅。OK， 嗱，咁出到嚟咧，呢一個咧就係南北通，做到3.8米咁嘅開間嘅餐客廳，哇，咁樣非常之通透，係啦。咁我哋睇翻我哋一個東南向嘅景觀先。嗱，成個露台打開就開始斜風噶啦。嗱，咁呢邊望出嚟咧，同樣可以係望到我哋對面嘅海南廣場啦，有埋個南方影城啊。中意睇戲嘅朋友仔對面有得睇戲，肯德基、KFC 都開咗喺對面噶啦。包括一啲重慶火鍋啦，係嘛，東北菜啊、藥房啊，一啲按摩店啊、會所都有喺對面嘅。咁好似樓下呢啲2樓大平台嘅，我哋5座咧係仲有2套嘅，但係就佢做2戶人家 share 嘅，就係97同埋我哋嘅110就好似咁樣啦，一人用一半嘅，係啦。嗱，咁嚟到後邊咧就係餐廳位置。餐廳位置嘅話咧，可以擺到咁嘅長方形嘅台啦，圓台都係冇問題啦。側邊仲有更闊嘅空間可以俾到大家訂製你嘅餐邊櫃或者酒櫃。咁呢邊望出嚟咧，俾大家睇一睇明珠學校，成個外立面做得係比較靚仔啲嘅，好卡哇伊啊！呢個學校係嘛，紅當當。OK， 咁睇完我哋呢邊咧，就入嚟睇翻我哋入邊嘅一個格局。嗱，咁大戶型嘅話咧，除咗洗手間嘅飄窗唔剝得，房間嗰啲通通可以剝嘅。咁呢度位置咧，但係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啦，係嘛？平時企喺度沖涼性啊，都係轉身自由啦。懸架式馬桶，咁呢啲交付就一定唔係呢個噶啦，就係普通嘅坐式嘅馬桶啦，鏡櫃一體啦。嚟到呢間房，咁呢間房嘅飄窗咧係可以剝噶，到時剝咗佢啦，係嘛？成張床擺大裝啲啦，5隻床3邊落地啦，側邊做埋小朋友嘅書台啊、衣櫃啊，係 OK 嘅。咁呢個景咧望出嚟都係望學校景嘅，非常之有生氣啊，有活力啊！每日朝早起身可以見到啲小朋友喺度跑步啊，成個人都精神翻，係嘛？再嚟到我哋第3間房，咁呢間房咧係朝南向嘅，可以見到飄窗都係可以打嘅。打咗之後咧，你睇下呢張床仲未打，都可以擺到5隻床3邊落地。做埋個衣櫃，係吧？咁再望到對面嘅商場啦，比較清靜嘅呢間房。OK， 最後嚟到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咧，我非常之中意啊，因為佢係帶咗一個私家露台噶。嗱，咁當然啦，亦都有啲業主朋友啊，將呢個拆咗佢，騰咗出嚟，將呢個風窗啊利用翻嘅都係冇問題嘅。當然你如果留翻咁樣出嚟望一望風景啊、性啊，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開揚嘅，你買得越高越開揚，望得越遠噶啦。可以睇翻下呢個景。嗱，咁你如果封咗佢咧，可以整翻個床整過少少啦。咁成個衣櫃位置又可以整翻個衣帽間，都係冇問題啊。係啦，嗱，咁到時拍埋少少啦，係嘛？呢邊一排衣櫃轉角。擋一擋個廁所都係冇問題嘅。咁入到嚟洗手間，洗手間同樣呢個飄窗唔剝得啦，但係佢嘅淋浴區係做到比較長嘅，長度都有成2米噶啦。咁平時喺度沖涼擺翻個浴缸都冇問題啊。係啊，嗱，花灑鏡櫃啦，係嘛，夠晒空間做噶啦。反而佢主人房嘅淋浴區比我哋嘅公共嘅一個客廁仲要做到更加闊落。係啦，咁呢個110方單價係8899。總價咧係講緊係97萬幾咁月供講緊都係3000零蚊嘅啫，可以輕鬆攞低嘅林森一城精裝修4房南北通咁呢一個屋苑咧潤客名居咧，通通係現樓嚟噶啦。
咁我哋已經係交咗樓都有2-3年時間噶啦，我哋嘅3、4座挨住高鐵最近嘅最嘈嘅都已經賣晒啦。咁包括我哋嘅側邊嘅6座亦都賣晒啦，5座都係準備收官，得翻last 2套啦。咁就嚟緊我哋嘅一個1座賣到而家七七八八，我哋點解要加推我哋嘅一個2座呢？賣咗基本上超過7、8成，咁下1座就要加推噶啦。所以話得翻呢1座嘅幾十套嘅一個現樓房源，賣1套少1套。如果大家想緊開揚景觀嘅，咁就1座。如果想清靜啲，就等下個月揀2座，因為2座喺花園中間啊嘛，前後望花園啦，係啦。咁價錢咧基本上係同1座差唔到幾多噶啦，都係8000零蚊咁嘅單價，精裝修現樓。咁呢個位置去我哋嘅沙田站係非常之近咁講緊係導航距離4公里啦，直線距離嘅話咧先2.5公里啦，10分鐘咁嘅車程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嘅。咁就非常之方便啦，係嘛？係屬於係非常之臨生噶啦。可能就除咗我哋嘅一個大華悅庭啦、木雲左岸咁近啦，過咗去就係呢一個位置同埋大中華呢啲臨深一線嘅一啲屋苑噶啦。咁其次呢一度咧就方便就係落樓就係我哋嘅一個商場，買餸食飯行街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亦都係咁完美嘅一個屋苑咧，咁佢缺點當然有啦。前面因為係馬路嘛，龍海2路嘛，咁有啲汽車行過就比較嘈雜啲啦，包括我哋3、4座後邊嘅一個高鐵路軌係比較嘈雜啲啦，係啦，亦都有優點，亦都有缺點不過你如果話可以接受到呢一個嘈雜嘅，亦都係其實人體翻嚟可以接受到嘅，咁其實1座一定係好過3、4座嘅，因為高鐵嗰啲聲音係比較嘈啲嘅，係啦。OK，咁今一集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記得私信琪琪，我哋再下期見，拜拜。